咁快死嘅天啊！這個哇！再6蚊咋？我多謝晒你啊，幫我升多900。我得 epic 混蛋。我解咗超級任務㗎啦，已經。我得80杯，得嚟未啊？中咗啊！哦！中啊！我黐線！啊！咩？呢全部啊？每一隻喎。唔係打咗先，做11分鐘啊！打咗先。繼續我哋。如果你喺嗰度咧，你應該就可以見到全部都有。冇，我冇落。大概。哦。我哋而家開。難得是嘅，我的英雄大概1半嘅嗰啲 skin。粉紅色嗰隻，其他有晒。係。難得是嘅，竟然冇錄到出嚟。扮定啦，扮走啊！其實我哋呢個錄卡錄其實有機。喂，你講咩你？喂，上面有一個機女仔。因為咧，佢班同學咧話隻 A.P. 寶咧係機。唔好俾佢。我可以就我必殺技，我有必殺技。唔可以打死嗰隻，打死嗰隻槍手啊！隻槍手好煩啊！我見到你隻入嚟呢個，殺死佢啊！Kill the people！ 哇！差而家熱係962杯。3個人都一齊啊！哦。最近錄卡好似有少少咳咳地啊！而且見到佢嘅真人咧，就離開少少。Round 2，我哋就跳過對戰過程，只係睇結尾。拜拜。係，我呢度唔會俾你睇㗎。贏咗！哦，250。下一 round 我哋開始咯喎。啊！等陣咯，唔該晒。哇！聽日我會自己拍片啊！因為我聽日都可以放假。你舉紅牌做咩啊？啊！
湊夠鑽石仔就舉紅牌我。有人跳過自動過程。係，拜拜，跳過咗先，唔係真係拜。有人跳過自動過程。換咗隻身角睇下呢度嘅。肉力邊度？請睇到開到嘅視角。再見。拜拜。